旅遊小跳豆為你報告今日嘅行程。我哋而家首先會坐一架叫做浪漫號嘅列車去箱根。今日嘅行程將會去強羅、湯本、箱根嘅步行街，然後跟住再去酒店嘆溫泉。正！我哋今日去湯本箱根啊！旅遊小跳豆。喂，好啦，我哋準備上車啦，又要飛啦我，去箱根幾時？我哋又要飛啦！飛啦！好啦！我揾下我哋個位先。點啊？你擺唔擺到？擺到。放大啲都做得啊！你太近啦你，係啦咁樣啱啊，呢個 size。我老公啊，話呢度唔係箱根湯本站啊。呢度有個旅遊小跳豆啊！話你聽，我哋先嚟到箱根湯本站啦。我哋而家去出現先，出現之後跟住再食嘢，食完之後再行。耶！